Hello Grace 你好啊，係啊，個零月前咧我哋認識啦，咁你嚟到咧我哋活船嘅店咧買咗呢一個咧，我哋活船辣木灰甲護理油啊，用咗之後咧係點啊？哇！呢個簡直係驚訝啦，兩個字形容啦。係，因為其實我用咗1個禮拜到咧，已經咧我中間咧其實10隻腳趾都係嘅，係中間嗰幾隻腳趾咧已經係變咗白色。哇！哇！好犀利啊！係啊，佢其實我哋嘅護理油咧，呢個真灰甲護理油咧，裏邊有嘅成分好靚嘅，有牛至嘅精油啦，有薰衣草啦、茶樹啦、檸檬草呢啲啦，再加埋係我哋咧，真係好萬用嘅一個辣木籽油，所以抗炎抗真菌係好強。咁當然啦，除咗你用呢一個啦，你明顯改善之外，係你亦都有食辣木啦，因為內外兼備咧，去幫助我哋擊退咧灰甲啊。咁你而家用咗係呢一段時間啦，差唔多1個月啦。明顯係點樣啦？明顯咧係你見到嗰個啲顏色會轉變嘅，係轉變。其實佢最重要佢係快。因為咧你好難得噶嘛變色，但係佢好快時間。非常之好。咁咧，所以咧，如果我哋想咧處理灰甲咧，除咗咧可以用呢一個咁靚嘅灰甲護理油之外咧，就係食辣木啦。咁我哋飲杯好嘛？ Cheers！